各位同學仔啊，咁我哋今日咧會講一個之後你哋會學嘅課題嘅，咁咧就係概率啦。咁咧講到概率，咁同學仔第一個聯想到嘅會唔會係一啲可能係一啲賭博啊、啤牌啊或者骰仔咁嘅情況咧，會諗到呢啲咁嘅情況咧？其實咧喺數學上高咧，我哋概率咧有好多嘅用途嘅，咁可能喺啲財務上啊、一啲股票啊、投資啊，或者係一啲統計學上高啊嘅情況咧，都會用得到嘅。咁咧概率咧，咁就香港裏面咧就我哋會講概率啦。不過咧可能喺其他地方啊，可能台灣啊就會叫佢做或然率嘅。咁咧佢概率咧係一個計出嚟嘅數嚟嘅。咁咧係一個0至到1嘅一個數目啦。咁咧，如果你計到出嚟咧係0的話咧，咁就嗰件事係冇可能發生啦。咁如果1嘅話咧，就一定係發生嘅。咁我哋咧都有一個寫法嘅，即係如果話嗰個概率，咁我哋咧就叫做 PE 嘅。咁咧概率裏面咧涉及到好多範疇嘅，咁我哋當中咧今日就揀其中一個範疇出嚟講啦。咁咧就叫做理論概率。咁咧當中咧嗰條公式就係咁樣嘅，咁就睇一睇啦，大家就好啦。咁不過咧呢個例就咁睇啦，我哋其實都好難去理解到底係乜嘢嚟㗎。咁我哋咧就一睇就睇一個例子啦。咁咧同學仔，我哋首先咧第一個例子咧就會講下擲骰仔啦。咁骰仔正常嘅骰仔就會係6面嘅，即係唔係講其他色啊，淨係呢一隻六面嘅色。咁咧例如第一個問題啦，佢想問：咦，喺呢粒色上高，我哋要碌出嚟，咁咧碌出嚟咧係擲到有3呢一個數字嘅概率，會係幾多咧？好啦，咁如果應用翻我哋啱啱嗰個公式上高啦，好啦，咁呢個擲到3嘅呢個嘅概率咧，就會係啦。如果同學仔啱啱你嗰個睇嗰個情況，你係好明白的話咧，咁就其實已經係1/6。咁到底點解係1/6咧？我先解釋一下先。啱啱個公式上高，首先我哋睇一睇我哋嗰個分母先。嗱，分母咧就係講緊咧，你嗰件事上高所有嘅可能結果有幾多個啦？咁例如一粒骰仔有6面，咁就1、2、3、4、5、6啦。咁所以所有嘅可能結果數目就會係6啦。咁好啦，咁上高分子顧名思義，佢話擲得3啊嘛。咁你當中有邊一個可能性係擲得3咧？就好明顯啦，就只有一個嘅符合結果啦。呢一件事，咁咧就係三呢一個嘅號數啦，先至係中嘅。就當中只有一個啊。咁所以咧嗰個答案就會係1/6嘅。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就擲得3嘅可能性就係1/6啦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當係一個熱身啦，咁就係概率嘅熱身啦。咁我哋再睇深少少咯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依家講緊第二樣啦，一啲抽獎嘅情況啦，咁成日同學仔都有抽獎嘅情況見到啦。咁好啦，咁例如啦，依家有一班人啦，free 班啦，有34個同學仔。咁我要抽一啲10嘅倍數嘅號數出嚟，咁我啲同學仔就得獎咯喎。咁如果我中嘅可能性又會係幾多咧？即係如果係呢個10嘅倍數又會係幾多咧？嗱，同學仔可以諗一諗先。好啦，如果我哋睇翻啱啱嗰個情況係啦，冇錯啦，就會係咧34/3。咁點解咧？即係如果用翻啱啱我哋嗰個公式上高，咁點解咧？首先咧，我哋都係講翻嗰個分母。分母就係所有可能嘅結果啦。咁當中你入邊有幾多個人？有34個人啊嘛。咁好啦，再睇埋咧嗰個分子。即係有邊啲人會中入邊？因為10嘅倍數啊嘛，10嘅倍數即係10號啦、20號啦，同埋30號呢3個人嘅。咁所以咧，抽到係10嘅倍數咧，就會係有3個可能性啦。咁所以最後嗰個結果咧就係34/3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即刻咧就嚟一個練習試一試咯喎。咁如果當中嗰個遊戲規則變咗係抽得5嘅咧，
嘅中獎咧，咁就會係幾多咧？好啦，咁我依家試下俾10秒時間你啊，你去諗一諗，去睇一睇到底會係幾多啊？好，咁咧個10秒就過咗啦，咁同學仔都應該諗到我哋嗰個答案咧，就會係咁，因為你抽得5嘅倍數咧，就會有6位嘅，咁有邊6位咧？有5號啦、10號啦、15號啦、20號啦、25號啦，同埋30號呢6位嘅，咁總共都係有34個人喎，咁即係34/6咯喎，咁不過呢一個數咧係需要約揀嘅，而且我哋可以用2去約啦。咁咧用2去約之後咧，咁最後個答案就係17/3啦。同學仔應該已經係掌握到㗎啦。好嗱，咁最後咯喎，最後咧就有一個家課咧，要同學仔你自己翻去做嘅喎。咁咧到底係點樣嘅情況咧？咁咧呢條問題咧就係啦，好啦，啱啱我哋抽咗一啲10嘅倍數啦、5嘅倍數啦。咁最後呢條問題咧，要你自己去答嘅咧就係咧，抽得3嘅倍數嘅號碼嘅概率又會係幾多咧？嗱，不過咧。就同學仔，你記住，因為我哋係咧每一班嘅人數都唔同嘅喎，因為你可能3A 班就34個人啦，咁3B 班就可能35個人，3C 班又可能有另一啲嘅人數目嘅，咁咧就同學，所以咧每一班嘅答案咧都會有啲唔同嘅，咁所以咧就同學答嘅時候咧，你都要留意翻喎。咁咧同學仔點樣可以喺下邊留言嘅咧？留言去答你嘅功課答案啊！咁咧就先登入咗你嘅 Gmail account 先。咁你 Gmail account 咧學校以前已經幫你申請咗一個噶啦。咁以下啦 BMF-2012咁樣嘅Gmail account 啦，跟住就密碼咧就係你自己身份證 number 嚟嘅。咁咧就你登入咗之後咧，就喺以下邊嗰度咧留言寫翻你嘅答案。咁好似呢個例子咁樣啦，你3A 班幾多號？咁你嘅答案例如係13/40咁樣咧，咁你就打咗落去啦。咁咧就答完之後，咁我哋老師咧就會揀翻每一班裡面咧答得最快而最正確嘅嗰10位同學咧就會有獎勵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概率咧呢一課咧就學咗呢個理論概率啦，基本嘅一啲理論概率嘅概念啦。咁希望同學仔咧有所